主要呢個視頻就係教大家點樣去戴嗰隻戒指咧，同埋點樣將佢放翻落去嗰個座嗰度啦。咁咧個座咧呢度佢其實有個金屬嘅位置嘅，咁然之後對應翻戒指有金屬嘅位置。咁所以其實當我哋去做檢測之後，放翻隻戒指落去個座嗰度啦，又或者係叉電嘅時間咧，首先我哋要將嗰個戒指嘅金屬位置對應翻個座嘅金屬位置，咁突出嘅位置向上，咁佢就會自動可以完成呢個連接㗎啦。咁我哋夜晚瞓覺戴嘅時候咧，咁需要留意一樣嘢啦，就係呢一個位置咧，就係佢嗰個檢測器嘅位置。咁檢測器咧，我哋需要檢測翻咧我哋呢個手嘅手背手心嘅位置，因為我哋手心嘅位置嗰個血管咧係嘅分佈會比較平均啲。咁我哋戴嘅時候咧，記住就係任何一隻手指都得嘅，甚至乎手指公都可以。咁但係我哋戴上去一個概念就係咧，戴上去唔會太鬆，唔會太緊就 O K 㗎。即係例如呢一個情況咧，佢就啱啱好夾住咗隻手咧，嗰個手指嘅位置，咁佢就唔鬆唔緊咧，咁就為之O K 㗎啦。咁如果有陣時太鬆嘅情況咧，就好似呢個情況咁樣，你會見到咧佢係喐得好緊要嘅。咁呢啲咁樣嘅情況就唔可以。咁當我哋夜晚瞓覺嘅時候啦，咁我哋戴住佢啦，咁然之後留意一樣嘢就係呢一個突出嘅位置就向住指尖嘅位置，咁令到你瞓覺嘅時候唔會揞住啦，咁樣戴住瞓就可以㗎啦。咁同埋留意一樣嘢就係隻戒指咧本身係唔防水嘅，所以如果夜晚真係需要起身去洗手間啊等嘅情況咧，我哋首先除咗隻戒指，去完洗手間洗完手抹乾隻手之後咧，先至戴翻隻戒指瞓覺，咁佢會自動恢復翻嗰個操作㗎啦。咁當朝頭早瞓醒做完檢測之後咧，將嗰隻戒指除翻落嚟，放翻落個座嗰度，咁就可以㗎啦。咁我